好啊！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Crystal，歡迎大家嚟到出海大家説嘅直播間。今日我哋嘅主題呢，會包括到關稅博弈，到生態佈局、全球貿易戰下面嘅企業韌性嘅重要性。我哋好高興邀請到阿 Paul，智豐集團嘅 CFO 去同我哋講解今日嘅問題。歡迎阿 Paul 啊！多謝 Crystal。不如我哋今日就唔需要咁正式啦，大家輕鬆啲傾下偈咁。大家有啲咩問題隨便問我，我會為大家解答嘅。咁冇問題啦。呢排咧，大家咧都好關注緊美國嘅關稅喎，係啦。呢件事上面你有咩睇法呢？首先呢，其實關稅對我哋影響咧係非常之有限嘅，因為我哋其實智豐出口去美國嘅業務咧，佔我哋集團總收入咧只係佔7%嘅啫，個比率係唔高嘅。咁另外咧，我哋其實早已經咧部署咗全球嘅產能佈局㗎啦。咁譬如對付應付呢個加徵關稅呢方面咧，我哋已經係好有經驗㗎啦。針對美國嘅市場咧，我哋係會通過泰國嘅工廠去承接美國嘅訂單啦。咁泰國嗰邊嗰個關稅咧係比起其他地方咧相對係低㗎啦。咁可以有效咁幫助我哋客戶咧降低佢哋嘅進口成本嘅。而我哋喺2024年嘅時候咧，亦都完成咗擴充我哋泰國嗰個廠房嘅。咁雖然關稅咧係增加全球嘅貿易壓力啦，咁但係咧我哋通過泰國工廠咧會去適度咁調配我哋嘅產能嘅，咁確保我哋有足夠嘅產能咧去應付未來嘅訂單需要啦。咁泰國嗰度咧其實依然係有空間去俾我哋提升，去接更多嘅美國嘅訂單嘅。咁未來咧我哋亦都會繼續去優化呢個渠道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大部分嘅訂單咧都係用一個 FOB 嘅貿易條款去做嘅。咁即係 FOB 即係裝運港嘅船上交貨啦。咁喺呢個條款裏邊咧，進口嘅關稅咧主要係由客戶去承擔嘅。咁所以咧關稅嘅變動咧對我哋嘅售價同我哋嘅利潤咧係影響唔大嘅。咁其實呢個安排咧可以保障咗個供應鏈嘅穩定性啦，令到我哋同埋個客戶咧都可以適應到個政策嘅變化嘅。咁另外其次咧就係智豐嘅產品嘅定位咧都係個高端嘅製造嚟嘅。咁我哋係擁有嚴格嘅質量管理認證啦，譬如係 ISO 9001啦、ISO 13485呢個醫療體系認證啦。而家智豐咧係香港首家通過工業4.0認證嘅電子製造企業嚟嘅。咁客戶咧如果想更換供應商嘅話咧，佢會比較麻煩，佢要重新認證啦，佢要花好多時間同埋成本嘅。咁所以大部分嘅客戶咧都傾向同我哋保持住穩定嘅合作嘅。咁所以咧技術嘅壁壘同埋穩定嘅質量咧係我哋抵禦市場波動嘅重要護城河嚟嘅。另外咧，新能源業務咧，我哋會主要集中喺中亞同埋東南亞嗰度擴張嘅。咁樣就可以進一步分散咗我哋嘅市場集中嘅風險啦。咁另外，我哋供應鏈多元化、高附加值嘅業務轉型同埋財務穩健咧，呢3方面始終就係我哋集團去抵禦外部衝擊嘅核心策略嚟嘅。咁可以咁講咧，智豐嘅競爭力咧係在於用技術啦、用生態啦、用資本呢3重互夾，去將政策嘅波動變成戰略嘅緩衝帶嘅。果然係 CFO 嘅視角啊！智豐與其喺度被動接招啊，直接用呢個機會，用呢個危機咧，將我哋自己嘅優勢咧展示出嚟喎。都會睇到啦，靈活嘅供應鏈咧係解決短期衝擊嘅重要關鍵。如果長期裡面啦，如果你講過話我哋新能源嘅業務啦，係解決呢個分散風險嘅核心啦，可唔可以講解新能源同埋我哋現有 EMS 嘅業務，佢哋點樣成立一個互補嘅關係呢？新能源嘅業務咧，其實係我哋集團轉型嘅核心方向嚟嘅。而喺近年重點發展嘅，亦都係我哋第2嘅增長引擎嚟嘅。咁其實呢個分散方面咧，就係可以主要分散咗我哋包括咗位置上面啦，同埋市場方面嘅做出嘅分散裏邊嘅風險啦。咁喺中亞咧，我哋係同哈薩克嘅中石油合作，喺佢哋超過143個加油站嘅裏邊咧，部署咗我哋嘅智能充電站嘅，亦都有我哋嗰啲儲能設備啦、廣告資源啦，形成一個充電同埋廣告嘅商業閉環嘅。咁樣可以既服務車主啦，又提升廣告嘅效益嘅。咁另外咧喺烏茲別克斯坦嗰度咧，我哋都計劃投資2000萬美金咧，去建設一個無人駕駛嘅電動重卡組裝廠嘅，咁去服務當地嘅礦區同埋物流嘅。
咁另外喺東南亞嗰度咧，我哋都有佈局嘅。我哋個佈局咧涵蓋咗泰國嘅光伏設備啦、印尼嘅電動摩托車充電網絡啦。咁預計咧新能源我哋嘅目標淨利潤咧係達到10%嘅。咁遠遠超過傳統嘅 EMS 業務嗰個淨利潤率，大概係3至到5%嘅。咁我哋計劃咧係喺3年內咧，呢個新能源業務可以貢獻到集團有一半嘅營收同埋盈利嘅。咁樣咧就從而咧係分散咗佢地域同埋業務兩方面嘅風險。哇！睇嚟都好精密喎。可唔可以講解咧中亞地區裏面啊，我哋同邊一啲企業有合作過？其中包括啲咩行業嘅？其實咧新能源嘅喺我哋嘅範圍嚟講，就係包括咗廣告業務啦、洗車啊、租車咁啦。咁我哋主要同哈薩克嘅中石油旗下嘅 Sino Oil 合作嘅。咁喺佢嘅充電站嗰度去佈置我哋呢啲嘅業務啦。咁其實我哋譬如喺廣告嗰方面咧，我亦都擺唔同嘅廣告嘅資源喺唔同嘅地方。我哋計劃咧今年係打造成中亞最大嘅廣告媒體嘅。咁令到創建到咧更加多嘅充電樁嘅廣告生態鏈啦。另外我哋亦都推出咗我哋 Deltrix 品牌嘅充電廣告一體機呢個產品嘅。OK。智豐啦，一直以嚟都係一帶一路嘅忠實支持者喎。除咗中亞之外，你頭先都有講過喺東南亞地區，我哋都有好多發展喎。可唔可以講解有啲咩分享下有趣嘅項目呢？喺泰國咧，我哋其實依家就正係同一啲喺當地有影響力嘅企業咧去發展合作嘅。合作項目包括係啲光伏啊、儲能啊同埋充電網絡嘅項目啦。咁而喺印尼咧，我亦都傾緊一啲電動摩托車同埋摩托車個充電網絡嗰個項目嘅。咁另外咧我哋最後嗰個目標咧就係構建一個覆蓋咗中亞、東南亞，然後將啲項目輻射去大亞洲新能源，建立一個大亞洲新能源嘅商務圈嘅。咁我哋會整合供應鏈嘅資源啦，打造咗連接中國同埋全球市場呢個開放嘅平台啦，成為行業上面嘅超級聯絡人。咁其實目的係推動中國嘅新能源技術順利出海，實現互利共贏嘅合作生態嘅。理解。咁其實新能源呢個業務啦，發展得好迅速啦，我需要咗好大量嘅資金去支持嘅。頭先你有講過話財務穩健啊，係我哋集團應付呢個國際波動嘅基石啦。可唔可以講解下我哋點樣平衡投資需要到資金嘅安全呢？財務穩健咧，其實係應對國際波動嘅基石嚟嘅。我哋集團咧喺24年底嘅時候咧，我哋有淨現金1.3億港元啦。其實呢個金額係接近我哋上市公司嘅市值嘅。咁另外咧就係嗰個淨資產負債率咧係只係得5% 嘅啫。咁財務同埋資本嘅結構咧都係非常之健康嘅。咁亦都確保我哋有足夠嘅資金啦，去支持我哋工廠嘅建設啦、市場嘅拓展啦，同埋一啲新能源項目嘅推進嘅。咁新能源項目咧，我哋亦都會嚴格咁把控嗰個現金流嘅。譬如一個充電站咧，我哋會將個投資成本控制喺20-30萬之內啦。另外我哋又會引入一啲策略嘅投資者啦，去同我哋一齊分擔呢個投資嘅成本啦。咁另外我哋亦都同時咧，我哋係會積極咁對接一啲國際嘅資本基金啦，去為我哋各個新能源項目咧提供一啲長期嘅資金支持嘅。有成本控制，又有策略嘅分散，仲我聽到你講過5% 嘅負債率，睇嚟真係好穩健咯。係啊，充足嘅資金咧同埋低負債率咧係可以令到我哋保持喺戰略上嘅主動權嘅，確保喺市場變化之中咧，我哋依然能夠穩健咁前行。咁頭先你講過啦，新能源業務咧，target喺3年裏面咧就會 cover 到成個集團咁50% 嘅營收啦。咁其實係咪即係代表住智豐對於歐美市場嘅依賴會越嚟越低呢？短期內咧依然係歐美市場咧係主要我哋嘅核心來源嘅。但係隨住新能源嘅業務不斷咁擴展啦，咁我哋個業務亦都會擴展到去亞洲嘅市場啦。咁譬如我哋中亞裏邊嗰個頭先所講嗰個充電站啦，哈薩克個充電站啦，另外一啲嘅儲能項目啦，東南亞嘅儲能項目啦，另外我哋喺香港亦都有啲充電樁嘅業務嘅。咁呢啲業務咧全部都係我哋睇準咗當地嗰個對呢個新能源嘅發展嘅需求嘅。咁我哋目標咧喺3年內咧，令到新能源嘅業務咧
覆蓋集團嘅50%以上嘅營收，同埋咁樣咧就可以逐漸平衡市場嘅風險啦。原來係咁。嗱，咁其實喺新能源嘅部署啦、供應鏈嘅靈活性，到資金管理，作為 CFO，你覺得集團抵禦呢個國際風險嘅核心，我哋嘅競爭力究竟喺邊度咧？其實我哋嘅核心咧就係雙軌驅動啦，就即係話包括咗我哋用傳統業務啦，去穩住我哋嘅根基啦。另外我哋另一方面又拓展一個高增長嘅新能源業務啦。咁通過供應鏈嘅多元化啦、高利潤嘅業務轉型啦，同埋資本嘅運作啦，去構建我哋多層次嘅風險緩衝機制嘅。咁未來咧，我哋會繼續扮演一個超級聯絡人嘅角色，去整合中國嘅技術同埋全球嘅資源嘅。咁喺呢個國際變局之中咧，實現最小化衝擊同埋最大化機遇嘅。原來係咁。嗱，咁樣智峰啦，喺關稅嘅應對到新能源嘅佈局、資金管理到市場分散，你個回應都充分展現咗智峰對於環球戰略嘅韌性，以及用供應鏈嘅靈活性化解短期嘅壓力，以全球化生態開闢長遠嘅發展空間。睇嚟就穩中求進啦。所以話同智峰合作出海真係一個謹慎又划算嘅選擇。所以話如果其他品牌想同我哋合作嘅話，都可以咁一撳關注或者點選我哋嘅頭像。好啦，我哋就下次再講啦，拜拜。拜。